我哋今次就嚟到多倫多 downtown 嘅市中心，位於 Wellington 夾 York Street TD South Tower 嘅 Stratus 餐廳，慶祝我嘅生日。餐廳係喺36樓搭 lift 上去就得啦。望入去餐廳就已經見到一辣嘅落地玻璃，有天然嘅太陽光，非常之光猛。呢度係有分餐廳同埋酒吧兩個區域，我哋就係揀錯餐台嘅。而家正係放工時候，所以好多人都係嚟 Happy Hour 酒吧呢一邊飲杯嘢。我哋今次好彩，有一張喺正窗邊嘅台，坐得非常之闊落，仲有靚景睇。呢個景係180度面對住安大略湖，高空近距離見到晒市中心嘅高樓大廈，仲可以睇到多倫多嘅地標 CN Tower。呢度下邊就係近住 GO Train Station 同埋 Scotiabank Arena， 對面就見到 Centre Island。職員仲同我哋講，如果天清冇雲嘅話，望出去湖嘅最遠係會見到 Niagara Falls 嘅水花，唔知係咪真嘅呢？睇下佢哋嘅餐牌先。呢一間係主打現代北美菜嘅西餐廳，有傳統北美西餐嘅菜式，亦都有啲現代 fusion 嘅菜式，價錢亦都唔算太貴。我哋頭盤就嗌咗個 steak tartare， 主菜就叫咗個 braised beef short rib， 同埋一個 albacore tuna poke bowl。呢間餐廳喺正金融區，所以好多公司都會揀喺呢度做佢哋嘅公司聚會。佢哋嘅酒杯都印有餐廳個名，都幾特別。我哋都係喺 downtown 放工，行過嚟好近，所以而家嘅時間其實係好早，5點零到嘅啫，所以餐廳都未係太多人。呢度嘅景觀同埋氣氛絕對係一流嘅體驗。喺呢度食個晚餐飲杯嘢真係值回票價。呢個就係我哋叫嘅前菜 steak tartare 生牛肉塔塔。我好鍾意食呢道菜，所以通常喺 menu 見到都會叫嚟食。佢喺個生牛肉上邊擺咗幾片酸瓜，佢都係跟返傳統嘅做法，將啲生牛肉切成碎粒，撈埋啲酸瓜同埋蛋黃醬，應該仲有少少芥辣醬同埋洋葱粒。佢亦都放咗少少嘅日式元素，因為加咗少少薑同埋一啲面子醬油醃製，食落非常之野味同埋清新。呢個做法都幾夾同埋好味。半碟橙色嘅呢幾點就係紅蘿蔔嘅蓉，可以當醬咁點嚟食。我鍾意佢呢度嘅牛肉切得大細啱啱好，唔會太細粒，所以就有返啲咬口，同埋都食得出佢嘅牛肉係非常之新鮮。啲牛肉配埋個烘咗嘅麵包嚟食，一個鬆脆配埋一個嫩滑，就更加有層次感啦。牛肉配咗酸瓜都會中和返牛肉嘅油脂感。呢個就係我叫嘅 albacore tuna poke bowl。呢個係一個清新又健康嘅選擇。albacore 吞拿魚嘅肉身係比較柔軟，味道亦都較為冇咁濃烈，所以係好適合要嚟做沙律。呢個吞拿魚係生食嘅，側邊只係微微咁樣燒過，所以佢都係刺身嘅級數可以生食。魚嘅上面佢就鋪咗一層沙律菜，而魚嘅下面就係鋪咗 wild rice， 即係野米同埋一啲枝豆，跟住再用咗薑同埋豉油嚟調味，再撈埋佢哋特製嘅柚子蛋黃醬，真係夠晒開胃啦。其實野米係含豐富嘅蛋白質同埋纖維，所以絕對係超級健康嘅食物。呢度再配埋一個咁好味嘅醬汁，令到呢個 poke bowl 食落好豐富又唔覺得油膩。吞拿魚總共切開咗，大概係有8片到嘅。呢一個就係另外一道主菜 braised beef short rib。呢一道菜喺呢度都好受歡迎。佢係用 braised 嘅煮法，即係用低溫慢火煮成。見到佢個顏色咁深色，係因為佢係用咗紅酒同燒汁煮嘅。半碟嘅蔬菜就有 Brussels sprouts、紅蘿蔔同埋一啲蘑菇。切開佢嘅時候，其實都感覺到佢係好腍㗎喇。輕輕一撥，啲肉就會一絲絲咁散開。
望落去睇落好似有少少乾，但係其實食落佢一啲都唔乾，入口即溶。不過最緊要都係要點埋佢個醬汁，紅酒燒汁襯呢個肉係非常之夾。如果鍾意重口味嘅朋友，呢個菜式應該好啱食。記住要點埋啲醬汁嚟食。甜品佢哋每晚只係做一樣，所以係冇得揀嘅。呢個係叫做 chocolate pot， 即係一碗嘅朱古力 mousse。餐廳知道呢一日係我嘅生日，所以隻碟都有寫上 Happy Birthday， 仲有得吹蠟燭。呢個甜品可以另外再加一碗 berries， 呢一個就係雜錦嘅 berries。職員嘅服務都非常親切，經常主動行埋嚟 offer 幫我哋影相。呢個朱古力 mousse 都有好香濃嘅朱古力味，不過就咁食就真係會覺得甜咗啲啦。加返啲生果就差唔多。呢個 chocolate mousse 再襯埋啲 berries 嚟食就真係清新好多，好好味。今晚就真係食得好滿足啦。臨走之前，餐廳仲送咗一張紀念卡俾我留念。我初初都以為冇乜特別，但係一反轉就見到佢哋咁多位職員寫嘅生日祝福，真係非常之貼心。唔好以為呢一啲筆跡係印出嚟，其實真係佢哋每個人親手寫㗎。呢張單見到我哋叫咗杯9蚊嘅啤酒，個 steak tartare 就係22蚊。個 beef short rib 就係47蚊，tuna poke bowl 就係35蚊，個朱古力甜品就係14蚊，我哋再加多咗碗 berries 就係15蚊，總數未計稅就係142蚊，加埋稅就係160蚊，跟住再要加小費。總括嚟講，如果大家想享受一個無敵景觀嘅晚餐，呢一度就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如果喺 downtown 返工嘅話，就更加方便。因為佢好近 Union Station，行幾分鐘就到㗎喇。